每年一到呢個時候，又係大家戳住個樣去戳墨魚或者戳魷魚嘅時候啦。如果大家戳到啲魷魚多到食唔晒嘅呢，跟住小弟呢個 recipe 做翻個焗釀魷魚，包你話正。講材料先啊，魷魚、麥郎、免治豬肉、辣肉腸、羅勒葉、麵包糠、洋葱、甘筍、辣椒乾、車厘番茄、罐裝番茄醬、白酒。講埋個做法啦，我哋先將魷魚鬚切碎咗，加埋免治豬肉、辣肉腸、麥郎、羅勒葉同埋麵包糠一齊撈勻佢，落少少鹽同埋黑椒碎調味。跟住我哋將撈好嘅肉醬釀入去魷魚桶裏邊，用個鋼針封口擺埋一邊待用。喺個小鍋裏邊落少少橄欖油，加甘筍、洋葱同埋辣椒乾炒佢2分鐘。之後倒入白酒、車厘番茄同埋罐裝番茄醬，煮滾咗之後呢，就放入釀好咗嘅魷魚，每一邊略略咁煮佢1分鐘，跟住將魷魚原鍋放入去180度嘅焗爐，焗大約15到20分鐘。焗完之後，將魷魚喺個小鍋裏邊攞咗出嚟，擺埋一邊先。咁小鍋裏邊嘅茄汁，我哋落少少鹽同埋黑椒碎調味，用大火煮佢2分鐘，收咗汁之後呢，就將汁鋪喺碟上邊，最後將魷魚切片放上去，咁就搞掂㗎啦。